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玩呢個 Minecraft。係啦，咁咧呢排咧 Minecraft 咧佢又即係又更新咗呢一個嘅0.12.1啦。咁咧我又升級咗咯喎。咁咧今日咧就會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呢個地圖。咁我哋之後都會玩呢一個 My Home。咁其實呢一個咧係一個點喺度跳啊？唔得啊！你唔可以喺客人啲房度。哦，你等陣先下。咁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度假村嚟㗎啦。咁我依家呢就會逐一為大家介紹關於呢個度假村嘅東東。殺咗佢先。因為我下面仲有嘅。咁呢，係啦。咁我哋瞓醒一覺啦，咁依家呢就會轉做生存先嘅。好啦，咁依家耷低頭唔俾大家望先啦。咁呢佢呢就會有計飢餓值啦、level 啦，同埋佢嗰啲物資當然係多好多啦，有藥水啦咁樣嘅。係啦。咁呢嚟到呢個度假村嘅第一站呢，就要去呢一度啦。就係登記處嚟嘅，咁呢出面睇呢就幾簡陋，入邊睇其實都好簡陋。求其擺佢哋呢度先。唔得，佢哋出到嚟。好啦，咁就係咁啦。Welcome to M&M 嘅度假村，係啦 ，Miracle and Murphy。呢度嘅規則呢就好簡單嘅，唔好破壞任何嘢啦。2就係請選擇難度2以上，3就係唔好接觸小動物，4就係旅途愉快，即係總之假期愉快啦。咁佢呢度設定呢，音量同以前一樣啦，難易度呢，佢就有分4格嘅。咁呢，最 simple 即係第一格，我依家推到呢一格呢，就係冇怪啦，第一格就係有啦。第二格呢，我就啲怪嘅種類會多啲嘅。第4格呢，佢係會變咗做啲怪係識得着裝咯。係啊，咁呢個大家應該都知㗎啦，係啦。咁我依家係有8個樣，不過遲啲會轉翻㗎啦。嗰個滑鼠嘅靈敏度都冇變啦，咁呢一啲呢都係冇變嘅，咁但係佢就可以自動跳躍啦，即係你去到一個地方要跳嘅地方，佢就會幫你跳啦。跟住有得破壞方法呢啲震動啊，呢啲行路呢啲會多咗啲啲咁樣嘅。好啦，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啱啱向呢2位先生登記咗之後呢，就會去到我哋嗰個嘅旅館睇下啦。咁呢度就係旅館出面嘅農場啦。咁呢啲小動物呢，就係禁止接觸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入到嚟呢，首先呢就會有一張凳啦。咁坐喺度呢，就可以睇到出面嘅風景啦，仲可以睇一睇小動物。至於呢度呢，就有3個怪物嘅頭啦。咁等我拎呢一個先。冇咩事啊，勁大粒咯，咩事？唔得，擺歪咗，唔可以擺歪㗎，我要擺翻正佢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呢3個怪物嘅頭啦，就係標本嚟嘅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呢，就有個傳室啦，咁就係俾客人擺行李嘅，咁或者係可以拎嗰啲物資啦。咁呢度都有寫有 work， 即係工作室，咁就會有啲熔爐啊，同埋工作台啦，就俾大家會合一啲嘢咁樣。咁呢一笪就係普通嘅空地嚟嘅啫。咁呢一間呢，就係冥想屋，係啦，咁就俾你坐低諗下嘢咁樣，坐喺度咁樣睇下唔知做乜嘢咁樣咯。跟住後尾呢，係會有3粒蘑菇喺度嘅，係幫助思考嘅，對我嚟講，講笑啫。好啦，上到嚟大家都見到呢，就係實驗室啦。咁呢，呢一個就係12，唔係咪12呢？應該講呢一個呢，就係0.12呢多咗嘅嘢啦，係12.1。
咁咧呢度就亦會有個呢啲叫咩啊？撫摸台啦，咁我哋可以擺啲嘢上去撫摸嘅。咁我例如我咁樣攞一把鐵鎬啦，因為其實我都未試過嘅呢啲。咁我之後會拍翻條片啦，就係介紹一下呢啲嘢會點用，同埋俾大家睇下我係點樣玩 Minecraft 嘅。係啦。哦，咁樣你沒完除下要乜嘢啊？哦，22 level 真係要。唔係喎，唔知啊。總之我會研究啦。咁呢啲呢，就係一啲嘅整藥水嘅台啦。咁呢度都係有啲熔爐同工作台。咁跟住呢，就會有道門出去啦。哇！咁你睇下呢度景色幾靚。咁咧呢度就會有張凳啦，側邊有啲康乃馨啊咁樣，定係鬱金香嗰啲啦。跟住呢度都係嘅，仲會有張台咁樣俾你望一望風景啦。咁呢一個景係最靚啊，成間屋，因為呢個係客人房嘅，唔係即係客房嘅凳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客房嘅門啦。咁啊，當你向嗰兩位呢樣衰嘅村民先生呢報完之後呢，佢就會俾啲房號你啦。咁有201、202、203同埋204嘅。咁呢就會有一啲粉紅色嘅鬱金香就幫助睡眠啦。另外呢，都會有個箱仔送翻俾你嘅，唔係，應該係借翻俾你嘅。係啦，咁我呢，作為呢一個旅館嘅主人啦，咁我都係瞓喺呢度嘅。係啦，咁但係呢，就會喺每個箱入邊呢，我就決定要擺翻少少嘅麵包啦，就作為客人嘅一啲津貼，可唔可以叫津貼？我唔識講。啲零食啦，總之。咁所以依家呢，我就要採集一下。咁所以呢，呢一個農場呢，其實我幾滿意，唔係，即係呢一個度假村其實我都幾滿意嘅。咁仲有一個地方呢，都係幾得意。咁不過呢個就會有少少冒險咯，做咗出嚟。因為其實係咁嘅，因為我係呢。轉頭嗰個地方呢，係可以俾客人呢，即係俾我哋嘅旅行嘅人啦，或者係一啲遊覽嘅人啦，到嚟呢一個區度玩嘅人啦，就係可以周圍咁參觀一啲地方。但係呢，因為我哋嘅地方呢冇限嘅，所以就比較容易蕩失路咯。係啦，所以呢一點要小心啲。好，咁依家呢，我哋有毒馬鈴薯，點算？唔緊要。咁我將啲嘢食擺下面嗰格先。咁我有啲送薯仔，有啲送麵包啦，我得3粒麵包啫喎，俾多嚿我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我啲鐵已經燒完啦，咁我燒咗啲薯仔先，因為啲薯仔可以當係遊客嘅禮物啦。好啦，咁依家呢，我就會去收割多少少先啦，得唔得？係唔得嘅。咁好啦，呢啲都之後先搞啦。咁依家呢，我就會帶大家參觀最後一個景點啦。咁之後落嚟呢，我仲會整更多嘅。咁希望大家 like、subscribe 呢條片，然後俾啲 comment 我啦。係啦，會多咗貓嘅。係啦。咁呢一度呢，就係呢一個嘅租船嘅服務啦，租船請往左，咁就係呢一個叔叔度租完船之後呢，
就可以去呢一度揀你自己中意嘅船啦。咁每隻色呢，每個款呢就會有兩格嘅，咁包括有最普通啊嗰個啦，然後會有橙色啦，然後會有都係普通嘅，不過呢個係黑少少，至於嗰個係白啲嘅，跟住就係全黑啦，其實都唔算黑嘅，係最深色嗰格，係啦。咁呢度呢，你即係開門啦，然後拎咗架船呢之後，就可以喺呢一個海岸側邊呢，就遊即係周圍撐下船啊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呢，因為其實喺呢啲旅館度生活呢，係會驚客人呢係有危險嘅，所以呢，我哋呢就會每人送一把劍俾佢哋啦。不過呢，呢啲劍呢就係木劍嚟嘅，因為資源有限嘛，始終呢啲你知啦，旅館冇理由咁筍噶嘛。我合咗啲咩到底？合咗個太陽武器，冇用噶咯。1、2、3、4 ，OK。跟住呢，我拎埋啲薯仔啦，就上去啦。因為我哋其實係有分 VIP 房嘅。好啦，咁呢一張先啦。咁我哋就會俾2把木劍佢啦，因為係雙人床。跟住會俾4嚿薯仔佢啦。呢個都係2把木劍，4嚿薯仔。呢個都係2把木劍。哦，咁其實我唔使用。其實我唔使用嗰啲麵包都得嘅喎。好啦，咁呢度仲爭1粒薯仔，咁我依家落去拎埋呢。咁呢條片嘅時間其實都差唔多㗎啦。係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都係嗰句 like subscribe 係啦，講咗2次啦。咁留翻啲 comment 俾我啦，到底你哋想我喺呢個度假村入邊再加翻一啲乜嘢嘅設施入去，等呢個度假村可以變得更加完善呢？好啦，等緊你哋嘅答覆啊，拜拜。